中央決定開發橫琴，目的就係促進澳門經濟適同多元發展，便利澳門居民生活就業。經過多年嘅發展，生物區已經係完成第一階段發展嘅目標。喺生物區生活就業嘅澳門居民日益增加，勞動人口嘅結構亦都係逐步發生變化。目前生物區勞動均係適用內地勞動法，呢個同生物區發展定位並不完全相符。生物區建設嘅目標係打造成推動澳門嘅生活環境同埋營商環境，讓更多嘅澳門居民同埋企業到生物區就業同埋創業。因此，如果簡單採用內地勞動法律法規，不利上述發展目標嘅實現，有必要因應生物區嘅建設嘅特殊性，咁重申推動實現生物區同澳門經濟高度協同，規則深度銜接。今年係第6屆政府開局之年，亦都係生物區第2階段啟動之年。請問行政長官閣下，政府將點樣同業方一齊推動生物區勞動單獨立法，建立推動澳門同生物區高度國際化營商環境相適配嘅勞動法律法規，推動生物區發展，進一步咁豐富一國兩制實踐嘅旅行？多謝。多謝李議員提出嘅問題。生物區嘅法制建設係整個生物區發展嘅非常重要嘅一環。一國兩制佢最優嘅法律制度，特別係民商事業裏邊嘅制度，響生物區能夠創出嚟，呢個係對生物區發展係一個基礎性最根本一個法律制度。因為投資，我哋成日都講有幾個預期，有個有預期要可預期性，有個安全性同埋一個穩定性，都係牽涉到成個法律制度嘅推廣。所以咧，張司長而家就係去推動緊、考慮緊我哋成個生物區嘅法制建設。佢點樣將澳門兩制嘅優勢同國家裏邊，國家我哋睇就有啲好優勢嘅制度㗎，喺世界上真係冇嘅，能夠結合起上兩地嘅最優嘅嗰個法律制度放喺橫琴。勞動法律制度係一個好複雜亦都好敏感嘅問題，所以咧值得探討去研究。我相信你嗰個問題咧，我而家點樣同你講點樣做，為時尚早，而家調研緊。張司長佢哋牽頭喺度一齊去搞，就係一定要下一階段要釐清，包括勞動法、勞動爭議嘅處理機制，我哋叫做勞動司法管轄一系列嘅。究竟邊個去立呢個法呢？呢個法呢，就下一步生物區會同國家嘅部委會研究呢個問題。